有啲人咧越療愈就越痛苦咧？因為咧佢將簡單嘅事情咧搞到好複雜。只要咧我哋將內心嘅感受咧畫出嚟，你就咧可以療愈佢啊！藏喺你心裏面咧不被看見嘅情緒啦，就係咧你身體裏面嘅毒素。分享呢一個零技巧、零門檻嘅情緒釋放嘅方法，唔需要咧識心理學，亦都咧唔需要畫畫畫得靚。好多人咧卡就卡住咗咧，將療愈咧諗得好複雜。我哋每日咧已經被焦慮、壓力、委屈切身，已經咧夠攰噶啦。你只需要咧做一樣嘢，就係咧攞起支畫筆，畫出嚟咧你真實嘅感受。你唔需要畫彩虹畫得靚，亦都唔需要呃你自己。如果你憤怒嘅話就畫憤怒，壓抑嘅話你就畫壓抑，委屈嘅話咧你就畫委屈。你胸口咧如果覺得悶嘅話咧，係乜嘢顏色咧？如果你肩頸痛嘅話咧，你會用乜嘢去形狀去代表佢咧？如果你想喊嘅話咧，喊唔出嚟，你會用啲乜嘢嘅線條咧？諗到乜嘢咧就畫乜嘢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情緒。畫幾次咧，我哋就可以釋放我哋嘅壓力。堅持畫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焦慮咧會慢慢變輕，委屈咧就慢慢鬆動咗，內心咧就會越嚟越平靜。唔需要咧等到崩潰，唔需要等人哋去救你，你只需要咧願意攞起支筆，畫出你嘅感受，你就可以自救。如果咧你想了解你內在潛意識卡位，可以留意